去買沐浴露啦，去買 case 啦，跟住排晒隊啦。我真係未聽過，我真係未聽過，人世未聽過買 case 要排6個鐘。真係得神豪你哋先肯咁樣做，因為咩啊？哎呀，突然係啊，就因為愛啊！即係我睇到你哋 Threads 講話咩啊，終於排完6個鐘啦，我有呢個戰利品啦！哇，6個鐘要排6個鐘，真係太誇張啦吧！真係，我諗起大家呢6個鐘係點樣過㗎咧？真係你哋係就咁企喺個商場度。嚇！look MV， 商場有 MV， 跟住睇6個鐘。Oh my！ 你哋企喺度唔攰嘅咩？唔攰，攰，但係都照企，都照排，就算幫埋人排都排。幫埋人買都買，接龍都照排。Oh my god！ Come on， 你哋真係真係好勁，你哋真係你哋嘅勁唔係淨係體能上嘅勁啊，係你哋個意志力同埋你哋嗰個向心力係向住我嗰種愛嘅強大，令到你哋係可以不顧你哋體能上嘅任何嘅辛苦，你哋都可以去做，就算嗰個只係一個膠嘅手機殼，雖然好好用，好實淨，好有安全性。又可以 tailor made， 又可以訂貨，又靚，又有信心保證，又 professional， 又國際化嘅一個手機殼。但係你哋都仲想買多一個手機殼去保護個手機殼，真係冇你哋咁好氣，你哋真係太 Q。真係好多謝你哋啦！知道7月係你哋一個好開心啦、好忙碌啦。因為你哋所以令到我嘅7月都變得好忙碌啦。因為你哋所以我都多咗好多嘅工作機會啦、演出機會啦、同大家見面嘅機會啦。嚟緊即將7月，我哋就嚟生日會啦，係咪啊？係咪就嚟有鋪天蓋地，大家去打卡啦？記住呢個生日嘅月份，就算幾忙碌都好啦，幾多打卡點都好啦，幾多你哋神徒之間嘅聚會啊，去一齊食蛋糕啊，一齊去飲嘢，攞住隻公仔啊，攞住隻公仔去打卡啊，都好啦。記住一定要飲多啲水啦，好好照顧自己啦，照顧你身邊嘅同伴啦。我知道神徒有一樣好好嘅就係，就算你哋係去打卡好出活動都好，就算你身邊嘅神徒你哋係唔識都好，甚至係身邊嗰個唔係神徒都好，但係你哋都會照顧埋佢哋，你哋都會去 take after 隔離嘅人，因為你哋有嘅係 class 同有嘅係愛。所以記住，有啲咩都好，都一定要互相照顧啦，互相支持啦，俾多啲愛啦。知道就算你哋幾辛苦都好，我都會無間斷咁樣喺度支持住大家，愛護大家，送俾你哋我的支持人伴侶。